其實做完醫美之後咧，見到我塊面嘅狀態咧係又紅又腫啊，同埋咧我打咗針劑咧會見到好多凹凸不平嘅傷口情況出現，都唔敢搽太多嘢，驚會刺激到傷口啦。咁呢個時候咧內服 NMN 咧補水就最穩陣啦。咁而家咧我都食咗一排 NMN 啦，我覺得食埋 NMN 咧真係好好，因為佢可以幫手內外補水啦，同埋可以延長我之前做嘅醫美效果。因為自從咧上次去完韓國醫美之後咧，到而家5月中啦，咁我都再冇打過高能量嘅 treatment。但係你見到咧，我而家面部嘅輪廓咧都仲係好 sharp 啦，條 jawline 咧都仲係好出嘅。咁明顯咧感覺到咧皮膚咧都仲係緊緻，好有拉上去嗰種緊緻嘅效果啦。所以我今次用咗 NMN 幫手咧，我覺得真係唔錯。之前諮詢嘅時候咧，有聽韓國嘅醫美室長講咧，內在嘅補給都好重要嘅喎。我哋做完咗醫美療程之後咧，食翻一啲有抗衰老啦同埋提拉效果嘅補充品 NMN 咧，就可以幫助我哋嘅細胞同埋 DNA 修復，補充翻我哋做肌嘅時候蒸發咗嘅水分，咁就可以延長我哋醫美嘅效果啦。而家我呢個狀態咧就係有化妝啦，同埋有用碎粉定妝嘅狀態。咁見到我嘅皮膚咧都有好明顯嘅光澤啦。咁大家都知泰國好曬噶嘛，一曬咧我嘅皮膚就會好乾啦，同埋好容易出油。咁今次有食 NMN 比起冇食 NMN 嗰次咧，咁好明顯我嘅皮膚咧係 keep 住咁樣水潤緊緻啦，冇咁容易有乾紋同埋出油，化妝咧都冇咁容易甩啊。除咗皮膚之外咧，個人食咗 NMN 咧係明顯個人精神咗，就算翻去香港咧，日日都要出去拍片啊、聚會啊，由早到晚都喺條街度咧，都冇再咁容易攰。而我咧就揀咗 Whole Love Matte 嘅 NMN， 當初我就係見到佢咧嘅純度係99.99% 咧係全港最高，所以就喺萬寧度買咗佢嚟試下啦。原來佢仲係連續2年全港 NMN 嘅銷量 No.1， 仲有香港嘅醫護實證咧90% 都可以媲美醫美嘅效果。唔怪得知咧，網上啲人成日話咧佢用嚟延長醫美咁有效啦。佢入邊嘅專利成分咧係跟蹤哈佛嘅建議配方，加埋咧佢仲有抗胃酸嘅膠囊，令到 NMN 都可以避開胃酸，保障吸收。呢個係好重要嘅，因為 NMN 都唔平噶嘛。如果食咗咧，等於冇食咧，咁就真係好嘥咯。不過食咗 NMN 之後咧，佢真係可以令到醫美嘅效果 long last 咗啦。變相咧，我做醫美就唔使做得咁密啦。因為我做一次醫美咧，如果加埋呢個高能量嘅 treatment 嘅話咧，其實咧都要成萬蚊噶嘛。咁我用咗 NMN 咧，幫我延長呢個醫美咧，咁就可以咧令到我醫美唔使做咁密啦，咁啊抵翻好多啦。嚟緊咧，萬寧會做優惠，但係我哋嘅觀眾咧會再優惠，因為 click 我哋嘅資訊欄再攞埋50蚊嘅電子優惠券咧，就係最抵啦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，記住去萬寧度買嚟試下啦。